Hello，大家好，有個慳家人啊，你加拿大嘅老友記啊，嗱今日呢，哇咁柔和嘅陽光底下呢，就同大家嚟試下呢間茶餐廳喎。呢一間呢就係松屋啦，睇個名就知啦，似係日本名喎，但係寫呢就寫韓國嘅餐廳喎。而家呢就已經係變咗一間嘅茶餐廳啦，唔好理佢啦，睇下裏面 menu 食乜嘢，咪知道食乜餐啦。呢間餐廳都幾受歡迎㗎，好似我哋米缸咁寫住上門嘅，咁所以呢，你過到嚟嘅時候可能都要排下隊㗎噃。呢一間餐廳咧其實都唔算細嘅，都起碼10幾張台啊！你見到呢，佢都差唔多坐滿咁滯嘅。點解咁好生意？唔通係因為呢兩隻招財貓擺正喺門口度招晒啲財入嚟啊？如果你嘅電話需要叉電呢，你可以揀啲卡位坐嘅喎。呢個卡位呢，都有啲叉電嘅裝置嘅，相當之貼心嘅。午餐嚟食其實呢，佢仲有一啲特別嘅飯供應嘅。咁啊，呢啲飯呢應該喺 menu 度冇嘅喎。如果想試下呢啲飯呢，價錢嚟講其實同其他差唔多嘅啫。咁啊，呢度嘅午餐基本上呢都係14蚊到17蚊不等嘅，都係一碟飯加杯嘢飲俾你啦，仲有個餐湯添嘅噃。午餐仲可以揀佢嘅 bento box 啊，但係呢個 bento box 我覺得呢都冇咩特色啊，價錢亦都唔係話特別平啊。想食早餐嘅呢，全日早餐呢價錢嚟講都係13個幾嘅，你話平唔平呢？絕對唔係話平㗎。咁但係呢，其他餐嚟講都係差唔多價錢呢，咁啊冇計啦，呢間餐廳係咁嘅價錢嘅 range 㗎啦。如果想食下午茶呢，呢度啲下午茶都有啲輕食嘅下午茶嘅，咁都係幾蚊雞嘅啫。咁但係呢，如果你要炒粉意粉、炒粉麵啲咁樣嘅嘢呢，都要12.99啦。如果相比底下呢，可能你叫午餐呢都係爭少少嘅啫噃。午餐仲要送埋個湯俾你，而且大貼頭啲啊。咁所以我哋決定咗之後呢，都係覺得食午餐好似抵啲噃。如果想慢慢睇啲 menu 呢，去我 website 度啦，我將啲 menu 全部抌晒上去㗎啦。午餐呢就跟嚟有個湯嘅，咁佢有兩個俾你揀嘅，一係揀中湯，一係揀呢個羅宋湯嘅。咁羅宋湯嚟講呢，佢啲料呢亦都唔係話太少啊！你見到呢一筆呢裏面都好多唔同嘅材料㗎嘛，基本上羅宋湯要有嘅都有齊晒㗎啦。個湯嘅味道呢都係酸少少嘅，咁啊亦都冇咩辣味啦。如果中意飲呢個羅宋湯呢，呢一個呢其實可以接受㗎。不過呢就唔知點解呢，佢要揾個咁嘅兜裝喎。呢個咁嘅兜呢，當你插落去嘅時候，基本上嘅匙羹呢係滗唔到嘢嘅，而且仲係整走晒嘅添。咁啊真係唯有揦住，好似得就當杯飲啦。所以呢啲杯呢，好睇唔好食就係咁解啦。至於個中湯呢，又出奇地好喎。呢一次呢，就有個雪梨嘅湯喺度啦，佢又唔會話太過甜嘅，飲落去呢個味道啊唔錯喎，而且啲材料相當之多，你見到哇幾多材料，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呢個中湯呢，分分鐘好飲一個呢個嘅羅宋湯喎。如果有興趣過嚟嘅時候呢，不妨試下呢度嘅中湯啊。跟住介紹呢一個呢，就係蒜蓉汁嘅燒雞扒煎蛋飯啦，佢嘅擺碟係相當之靚嘅，相當之似呢個比較高級少少嘅西餐廳啊。佢塊雞扒呢都相當之大塊喎，而且面頭呢都煎到香晒、脆晒、硬硬地嘅，下低呢就煎住啲汁，同我哋一般見嘅餐廳係唔同嘅。一般餐廳將啲汁呢就淋喺面，佢呢就將佢淋喺底，然之後將塊雞扒擺喺面嘅，咁啊可以確保個雞扒香脆嘅部分呢仍然係會香脆啦。咁啊睇翻佢個汁呢，其實個蒜蓉汁嘅顏色咧就唔係咁好睇嘅，但係食落去咧味道都係正常嘅。跟嚟隻煎蛋咧，佢都屬於係荷包蛋啦，亦都係有啲漏黃嘅跡象嘅。咁啊加咗少少豉油上去咧，咁啊調味亦都係唔錯嘅。擺啲方面咧，加2嚿西蘭花睇上嚟咧，又有綠又有紅咧，咁就確實係 OK 嘅，起碼都叫有啲菜食下啊嘛。飯嘅份量方面咧就絕對唔多啦，啱啱好一個碗嘅，咁但係你見到咧擺碟嚟講，成座山城堡咁樣咧，又確實幾靚嘅。啲蛋汁咧，因為佢唔係煮到成隻硬蛋啦，所以你溝埋嘅時候咧，有少少蛋黃加埋落啲飯度，加埋啲汁度咧，確實係幾好食㗎。雞扒頭先都講啦，因為佢係擺喺汁上面咧，所以仍然保持咗脆口咧。你切落去咧都有聽到啲呱呱聲嘅感受啊，相當之唔錯啊！我覺得呢個設計咧係應該俾個 like 佢嘅。雞扒方面咧都叫有醃過喎，所以味道咧都幾濃郁下嘅。我覺得咁樣脆脆口食嘅雞咧係幾正嘅，而且佢啲雞咧亦都唔係話好薄喎，唔係話拉到好薄咁樣啦，亦都比較厚身少少嘅，味道真係幾好嘅。
由於咧佢就想搞到好極致嘅，所以咧去到雞稍為厚少少嘅部分咧有少許嘅生，咁呢樣咧就我覺得咧有少少係唔係咁好啦。不過咧其實佢嘅心意都 OK 啦。跟住介紹呢一個呢，就係黑椒牛肉炒意粉啦，係 lunch 嚟嘅喎。咁啊14.999，如果你要個炒牛肉意粉呢，如果係下午茶呢，都要12.999，爭2蚊雞，有埋個湯，而且大碟啲嘅時候呢，我覺得食呢個午餐就仲抵啲啦。見到佢意粉呢，都係用黑椒炒埋啦，啲黑椒呢都幾多下嘅，所以食落去呢少許辣嘅，而且嗰個嘅意粉呢，佢都唔係話整到好腍嘅，所以咬起上嚟呢，有啲嚼頭唔錯嘅。上面呢，佢都鋪咗唔同嘅顏色嘅椒喎，有紅色、有青色，而且仲有橙色椒嘅喎，所以三色椒嚟講啦唔錯嘅。牛肉呢，佢都真係炒到真係啱啱好嘅啫噃，你見到呢，好似大部分都熟嘅，而且有一啲呢，真係好似冇咁熟嘅，所以呢，如果你中意食一啲生少少嘅牛肉呢，呢度就啱你啦。但係如果你要熟啲嘅呢，咁我冇辦法啦，真係要叫佢整熟啲啦。佢啲牛肉呢，切起上嚟呢，都係黐埋一嚿嘅，咁啊點燉呢，都係燉唔散嘅，所以要自己用叉呢，撩分開佢會比較容易啲食嘅。成個意粉嚟講咧，我覺得咧真係要比較 like 佢啦，好味道啊，亦都有鑊氣香口嘅。你見到咧意粉都有少少焦焦黑黑嘅，真係唔係就咁樣流料咁樣求其兜兩兜就算噶啦。所以如果你中意食呢個嘅生少少牛肉嘅意粉咧，呢一個啊確實係 OK 嘅。佢呢間餐廳嘅 Happy Hour 咧就2點半開始喎，所以啱啱好我哋時間呢2點零鐘咧，咁就可以叫午餐或者下午茶嘅。下午茶我哋就揀咗一個嚟叫啦。呢一個呢，就係焗肉醬薯條啦，你可以揀意粉嘅，咁啊自然 size 呢，就一定唔會好似午餐咁大個啦。你見到佢焗嘅芝士呢，哇喺上面溶得幾多下噶噃，感覺上呢唔錯嘅。佢啲薯條呢，都係炸到幾香口下嘅，就唔係話比較幼身薯條呢，但係幾多薯仔肉喺裡面嘅。佢個肉醬方面呢，都係紅汁啦，咁啊紅汁嚟講呢，幾多肉下嘅，咁啊食起上嚟呢，唔會話太漏嘅，因為有陣時佢嘅紅汁呢，好多時呢，就比較係酸啲嘅，呢度呢就唔會話太酸，但係油份呢比較足夠嘅。你見到呢都幾多油下嘅，所以撈落去呢，成個芝士薯條嚟講呢，唔錯嘅，味道係幾好食嘅，而且唔會話太酸啦。芝士亦都係好多，所以呢食起上嚟呢係好香口噶。好彩呢，就係佢個肉汁呢唔會話太過濃烈味道啊，所以呢，肉醬多少少呢都唔覺話太過流嘅。餐茶方面呢，咖啡或茶啦。如果你要豆漿呢，呢度都可以俾你嘅噃，就係凍豆漿啦。不過呢啲現成嘢呢，冇咩味道點講噶啦。呢度嘅奶茶呢，就唔係話好濃烈嘅茶味嘅，我覺得呢，佢嘅奶脂方面呢，都幾足夠下嘅。咁但係嘅味道溝埋起上嚟呢，都飲得過嘅，係比較輕身少少啦。所以如果你中意好濃厚嘅茶味嘅呢，呢度呢，就未必咁啱你啦。好啦，俾錢埋單啦！嗱，呢一個下午茶嘅芝士肉醬意粉呢，或者係薯條呢，就係10.999啦。喺下午茶嚟講 OK 價錢啦。跟住呢，午餐嚟講呢，呢個蒜蓉汁嘅燒雞扒煎蛋嘅飯呢，咁啊15.999喎。黑椒牛肉嘅炒意粉呢，午餐嚟講14.999炒意粉呢，係幾抵食噶啦。你見到呢，佢呢度呢，都係收外賣盒嘅錢嘅，每一個呢就2毫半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中意帶外賣嘅時候呢，不妨係自己帶個盒啦。今次我就唔記得帶，冇計啦。總數嚟講42.2毫2，加埋 HST 啦，5.4毫9，咁總數呢就47.7毫1啦。呢一個呢就未包貼士嘅價錢嚟嘅。好啦，總結嚟講呢，松屋呢一間嘅茶餐廳呢，我覺得嚟食下久唔久食下都幾好嘅，因為呢，佢都叫坐得都幾舒服啦，而且呢，佢個擺碟呢都幾靚嘅，都係走呢個比較高級少少茶餐廳嘅路線啦，起碼啦。咁但係價錢嚟講呢，自然就會貴少少啦。佢呢度嘅下午茶呢，如果你真係諗住嚟食個公仔麵啊，簡單輕食嘅呢，咁都叫 OK 嘅，都係10蚊樓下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諗住嚟食炒粉麵呢，倒不如嚟食呢個午餐啦，俾多2蚊，而且可以要一個大啲嘅碟頭，而且仲有一個餐湯俾你，咁可能隨份有精噶。晚飯嚟講呢，佢呢度嘅價錢呢，就一定15蚊以上噶啦，就比較貴少少嘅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覺得 OK 嘅話呢，過嚟試下都無妨噶。你有冇過到嚟呢間松屋嘅茶餐廳試嘢呢？咁啊，你通常食乜嘢呢？幾時過嚟呢？使唔使排隊啊？不妨喺下低留言度大家傾下偈喎。好咧，我係慳家人啊，下次再傾過啦，拜拜。
如果你想睇晒全部 menu 咧，入我網站就可以睇得到噶啦。點樣做？睇下下面條片就知嘅啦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請大家訂閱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俾你嘅朋友啦。係咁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